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呢一期嘅財經坦白講，我係 Cindy， 我係 Arnold，Hello。咁我哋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呢個阿根廷嘅，唔知道大家諗起阿根廷嘅時候咧，會諗起啲咩咧？足球啦，美斯啦，世界盃啦，係嘛？啱啱贏咗。咁其實講起阿根廷咧，可能大家對佢形象都唔錯嘅，因為始終世界盃嘅呢個冠軍同埋都出咗唔少嘅球星啦。但係唔知大家知唔知，其實而家阿根廷個經濟係出咗名嘅差。點差法咧？咁佢而家嗰個通脹咧係去到270幾，270幾嚇。咁呢個其實係好誇張嘅，咩概念咧？咁我可以講講嘅。咁就呢排最新個新聞就係佢個地鐵咧就一夜加價360%嘅。嗯。咁本身佢個地鐵係平嘅，但係點平法咧？佢加價之前係1蚊港紙票價，係啊，差唔多1蚊港紙票價。咁佢加300幾個 percent 就大概係5蚊左右啦。係啊，加咗 OK 啊。OK， 咁你梗係覺得 OK 啦。咁你試下相同嘅倍數喺香港，即係你，譬如你過海10蚊嘅，咁聽日收你50蚊啦，咁你點？咁其實你要講一個政府，喂，做乜鬼嘢係嘛？係咯，咁點解要加咁多？即突然之間加咁勁咧？同埋呢個係政府宣佈嘅喎，咁點解咧？係因為政府冇錢咯。咁政府冇錢就因為佢要減少個開支補貼啦，係啊，佢呢啲嘢補貼個地鐵嘛，而家冇錢補貼咪咁咯，係啊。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新聞啦，咁仲有其他嘅新聞嘅，因為上年佢個貶值就好犀利啦，咁其實佢個貨幣嘅貶值咧都好難追上個通脹啦。咁其實佢而家最大貶值係2000蚊，即係佢個貨幣叫阿根廷 peso 啦，咁佢 peso 係2000 peso。咁其實佢大概幾多錢度港紙？大概就淨係得港紙17蚊嘅啫。咁其實就同 won 差唔多啦，仲貴 won 少少。係，同 won 差唔多，但係人哋 won 咧係要大面值嘅貨幣㗎嘛。係。咁你最大個面值都係2000蚊嘅時候，咁你出街如果你要兌港紙，等於港紙2000蚊啊，我當。咁你要兌22萬嘅 peso， 同埋係一張係得2000，咁22萬即係差唔多50幾張。咁就等於翻去呢一個德國世界大戰嗰陣，就攞成箱嗰啲銀紙嚟換麵包咁樣嗰啲情況。係啦，如果佢啲電子支付即係唔發達嘅地方咧，係真係要用現金即係買嘢嘅時候，其實係好麻煩，佢要帶住成嚿呢個錢出街。咁而家啲民眾佢哋點處理咧？即係跌得咁犀利，咁佢哋都應該會有啲應對㗎嘛。咁唔係，首先政府咧就會話喺2024年咧就開始發行呢個1萬蚊同埋2萬蚊嘅新幣。好。咁呢個咧就可能會幫到手少少啦。咁你貶值得太犀利，咁你咪印咯，咁印再大啲咯，係印越嚟越大咯。咁民眾其實冇乜嘢可以做㗎，佢而家咧就寧願咧去買 Bitcoin 啦，係啦。哦，買 Bitcoin。係啊，因為就算 Bitcoin 蝕咗，其實可能都未必蝕，因為佢個貶值太快。Bitcoin 仲可以升添。係啊，咁佢因為佢本身其實佢就可以。諗住兌美金啦，但係其實兌美金咧，佢就政府限制咗啦。因為如果開放自由兌換嘅話，其實個阿根廷 peso 嗰個貶值仲會再快啲。咁佢就每個月淨係可以兌200蚊嘅啫，係啦。所以佢冇辦法啦，都要揾啲第二方法就買 Bitcoin 啦。咁 Bitcoin 雖然波幅好大，但係可能都係佢哋嘅。即係冇辦法嘅一個出路啦，同埋佢一出糧咧就一定要買嘢㗎啦，因為你今日唔買咧，聽日就唔知加咗5%、10%，咁即係
都幾辛苦下嘅喎。你諗下，你一出糧你就要諗點樣將啲錢嘥晒喎。咁呢個對於我哋即係香港人即係有儲錢嘅習慣，咁你係諗唔到有啲地方係你冇得儲錢嘅，因為你儲錢會蝕嘅。嗯，係啊。咁呢個咧就係當地嘅一個加密貨幣嘅平台嘅一個 report 啦。咁其實咧佢就講到咧而家阿根廷咧同埋巴西咧係佢哋即係叫做叮當碼頭嘅兩個 market 啦。咁但係其實咧巴西嗰邊咧嘅人口咧係多阿根廷好多嘅。咁但係阿根廷咧其實已經去到一個即係爬頭嘅一個情況啦，咁即係其實可以睇到其實好多阿根廷嘅人咧都會將佢哋嘅錢入落去呢個 platform 度，之後轉成 Bitcoin 啊或者其他嘅加密貨幣去使用咁樣。需求大咯，其實阿根廷佢人少啊嘛，因為巴西係差唔多億幾嘅人口，咁阿根廷得4000幾萬，但係佢個需求係同巴西差唔多嘅時候，咁你就可以諗到其實當地啲民眾都諗盡辦法去幫自己啲錢冇貶值得咁快咯，係。咁咧，我哋睇翻 chart 啦，其實可以睇到咧，喺12月，即係上年12月嘅時候咧，就係呢一個12月13號到呢一個12月14號到18號呢段時間咧，就係一個好大幅嘅貶值。咁睇翻時間線咧，其實呢個時間咧就係新嘅總統阿根廷總統米雷爾上台嘅時間嚟嘅。咁米雷爾咧喺12月10號上台，咁上台第一件事咧，咁佢就將呢一個阿根廷嘅貨幣就大幅咁樣貶值啦。佢就宣布貶值50%幾啦，咁令到即係啲錢一夜之間貶值咁多，咁點解咁做咧？咁都係嗰句政府冇錢咯。咁好得意嘅，因為咧阿根廷咧係一個民主國家嚟㗎嘛，咁其實呢一個政府咧都係佢哋自己民眾咧去投票投出嚟嘅。咁米雷爾係攞咗60%嘅選票咁樣上台啦。咁好得意咁樣咧，其實佢喺上台之前咧，佢有好多嗰啲競選嘅時候咧，佢都係攞呢個電鋸啊咁樣上去，就係話我要 cut 政府開支，我要 cut 民生福利，我要 cut 咁樣。咁咧嗰陣嘅民眾咧，其實投佢咧好多都係年輕人嚟嘅。咁點解年輕人會投佢咧？就係另一個候選人啦。咁其實佢哋睇到就係即係可能阿根廷都會行翻條舊路，可能都會繼續面對一個惡性嘅通脹啊，或者可能即係經濟都係唔夠冇得救啊，失業問題都好嚴重。咁佢哋寧願咧可能即係叫做即係大破大立咁樣咧，就揀咗呢一位總統出嚟。咁而呢個總統咧都好實現佢當時競選嘅諾言，就係一上台我就乜嘢都 cut，咁 cut 到最尾咧就係可能將呢一個地鐵都私有化啦，你哋自己收支平衡啦，咁我唔理你哋點樣做，咁佢哋可能地鐵就因為咁樣就開始加價，或者好多民生福利都 cut 咗啦。咁最近咧就引起咗一個好大嘅示威遊行啊，咁就係講到可能有啲大學嘅開支咧都冇辦法，即係可能冇辦法繼續經營啦。咁包括咧，其實阿根廷有一間好勁嘅大學咧，就叫做布爾諾斯艾利斯大學啦。咁佢哋都因為資金不足啦，或者係佢可能本身 hold 嗰嚿資金即係貶值啦，咁就令到佢哋冇辦法繼續經營落去。咁再加埋即係又 cut 好多福利啊，好多勞工權利啊，咁其實就造成咗好多人就而家即係上街遊行嘅。咁而好得意嗰位咧就係呢個總統係佢哋自己揀出嚟嘅，咁而家佢哋又即係叫做唔賣帳，即係又反台，覺得喂，你有冇搞錯？一上台就搞到我哋貶值變得咁犀利。咁其實究竟阿根廷發生咗啲咩事咧？點解個經濟會搞成咁咧？即係民眾選咗出嚟，即係佢哋又即係好似進入咗一個進退兩難嘅一個局面，即係佢哋又好似好難去即係通過政府去做一個改革，佢哋好似又唔係好想咁行，但係佢哋又知道其實而家呢個情況其實係即係佢哋都喺一個困局裏面。咁其實佢而家個局面咧，即係背後嘅原因其實係複雜嘅。咁我哋咧可以講一啲比較大家直觀少少嘅原因啦。咁首先咧，佢就欠債。欠債係啊，爭幾多錢咧？佢而家咧就爭呢個 IMF 即係國際貨幣基金組織啦，就爭佢440億嘅，440億美金，係啦。
對於阿根一個4000幾萬嘅人口嘅國家嚟講，其實係好。即係每人平均還1000萬先咯，係咪？咁你440億，你乘翻港紙都差唔多3000幾億港紙喎。嚇，咁你人口都係得即係台灣嘅2倍嘅啫嘛，咁其實係好誇張嘅呢個。咁呢個借咗錢咧，就令到佢外匯短缺啦。咁佢賺到少少錢咧，佢就即刻要還錢。咁你更加冇錢去即係政府開支啊，去做好多嘢啦。咁呢個咧就令到佢嗰個貨幣貶值咯，因為大家都唱美金啊，一唱咁你嗰個本國個貨幣就貶值好犀利啦，同埋佢都存在呢個貨幣超發嘅問題啦。咁呢個其實其他國家都有貨幣超發嘅，不過人哋日本都印銀紙嘅，美國都印嘅。咁人哋借錢有人肯借俾佢啊嘛，即係日本借錢即係有人肯借噶嘛，因為起碼佢有啲產業係穩定，即係有個穩定性，有個投資嘅一個點樣講？即係睇到佢嘅還款能力，係啊，換款能力咯。咁你個阿根廷就個經濟結構都比較脆弱嘅。咁佢哋而家個即係佢哋即係邊度有錢還咧？佢哋邊一個經濟部分係即係可以還到錢嘅？其實咧，大家應該都有食過阿根廷嘅一啲牛肉啊，或者係豆類啊嗰啲，有啲係阿根廷嗰邊出口嘅。咁其實佢主要都係仲係靠緊呢啲即係農業產品同埋一啲初級工業品咯。咁佢農業產品嗰個佔比都差唔多去到佢成個出口額嘅3%。所以其實都依賴一啲傳統嘅一啲經濟嘅模式。咁其實呢啲出口咧，其實佢嘅利潤係好低嘅嚇。所以佢佢上年個出口額總額都600幾億，但係佢欠債就欠咗400幾億。咁出口額係淨係講個金額嚟嘅，咗個利潤其實唔係純利嘛？唔係啊，完全可能唔知個利潤有冇10%都唔知啊。咁同埋即係政府都係攞稅收嘅啫喺入邊。咁其實就所以其實佢靠佢而家個經濟嗰個 model 想喺短期內還錢係好難嘅。所以佢而家咪有啲極端少少嘅做法，就係頭先我哋講到嗰啲 cut 乜嘢都 cut。咁即係佢哋農業嗰邊就即係可能靠呢啲出口啦。咁旅遊有冇得做咧？即係可能而家日本都係靠旅遊業，即係叫做經濟發達啊嘛，即係叫做都可以興起少少咁樣。咁阿根廷旅遊有冇得搞咧？阿根廷咧，首先佢個位置比較偏遠。咁假設我哋要去咧，你差唔多要轉機啦，咁差唔多1日半嘅時間啦。咁你來回其實已經3日嗰啲淨係坐飛機。咁所以亞洲人可能就少啲去啦，已經。一定係少啲去㗎啦。咁周邊嘅國家對佢嗰個旅遊個貢獻有幾多咧？咁我覺得就唔樂觀嘅。即係其實佢喺拉美可能都算 OK 嘅，但係佢淨係靠旅遊咧，其實係我覺得係唔得嘅。係同埋佢疫情期間咧，其實嗰個旅遊都幾受打擊嘅。佢旅遊業都佔咗 GDP 差唔多10%，但係佢旅遊即係佢疫情期間咧就執晒啦，即係因為冇人去，即係其實同好多國家都好似啦，即係香港都好多地方都即係可能要。呢個雖然係一個全球嘅一個問題，但係落到去阿根廷嗰度咧，因為佢佔比都10%，所以其實對佢嘅傷害係大啲咯嚇，比起普通嘅其他國家嚟講。咁你覺得阿根廷有咩出路咧？即係而家即係睇落去經濟都好難幫到手。咁而家政府想去
即係話大刀闊斧咁，但係即係而家民眾又上街遊行咁樣。其實冇乜特別好嘅辦法啦。咁佢就一係咧，佢就諗下有啲咩嘅新嘅經濟模式，或者做一啲高科技嘅嘢啊，或者係可以真係唔係再靠啲傳統嘅一啲產業啊。咁呢個都唔係短時間可以做到嘅嘢。嗯。咁另外就有一啲唔係幾好嘅方法啦，即係佢可以變賣一啲佢嘅資源啊，咁短期之內解決到一啲現金流嘅問題。咁呢個一定唔係一個好嘅辦法啦。即係譬如你有間屋，咁你冇錢，你欠咗債，你有間屋住嘅，但係你就賣咗你間屋俾債主，跟住債主就租呢間屋俾你，咁呢個係即係食晒你嘅所有未來。聽落去唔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咁所以其實咧，佢除咗有一個比較即係大家都認同嘅，去領導人有一個方針，咁大家達成一個共識，一齊嗌咯。佢點都要嗌㗎啦，咁佢嗌得有幾辛苦，就要睇下個領導人咁點樣做嘢。即係你睇啦，其實即係而家新嗰個總統米雷爾，即係12月上台，咁當時佢都其實有60%選票，咁嗰陣其實都講得好清楚，就係佢會即係做好多 cut 開支啊，可能會即係做好多好極端嘅一啲手段去即係令到阿根廷個政府個財政狀況會更加好啦。咁其實咧都有效果嘅。咁阿根廷咧今個季度咧其實係比應該係自2008年起咧，其實第一次咧佢哋嘅政府係有盈餘嘅。咁所以其實咧係有用嘅。咁但係咧即係而家民眾唔買單啦。咁即係再加埋佢哋係民主國家啦。咁其實我覺得可能提早大選咧，都可能係民眾會之後選擇嘅一個道路，因為可能即係叫做即係你突然之間物價又高咁多，你又繼續貶值咁樣，咁其實即係叫做民不聊生咁樣啊。咁無論係擺喺邊一個地方，其實對於當地嘅人嚟講，其實都好難去捱嘅。即係究竟即係民眾究竟有冇咁樣嘅意識，知道其實佢哋係要咁樣捱先可以即係捱過成個國家一個低潮嘅期咧？咁即係可能甚至比佢哋想象中更加差嘅情況，可能都會發生咁樣。咁我覺得人性係脆弱嘅。咁呢一個即係可能下次佢哋提早大選呢個可能性咧，我覺得會高過佢哋可以捱得住呢一個情況。係啊，咁就睇下佢哋捱得幾耐啦。咁今期嘅財經坦白講就講到呢度啦。咁唔知大家對我哋呢個對阿根廷呢個經濟嘅分析認唔認同咧？就歡迎大家留言。咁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